一個咁靚嘅環境，本應咧就我已經準備咗泳褲啊，準備咗好多嘢咧，準備喺度曬太陽。但係呢度十面埋伏咗好多記者喺度，例如喺水底啦，喺樹上高啦。所以一陣間咧準備咧，我就會帶大家去一個特別嘅地方，而特別嘅地方係乜嘢咧？一陣間大家就睇到㗎啦。我而家咧就帶大家咧去一個好秘密嘅地方。而家咧我就嚟到呢度咧，就係一個秘密啲，你睇下四周圍咧都已經佈滿晒呢啲圍牆，所以咧記者咧就冇機會十面埋伏，咁匿喺呢度，匿喺嗰度。冇錯啦，而家我就可以享受我自己嘅日光浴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唔好偷睇啦嚇。